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啊，一位啱啱讀完阿蘇出嚟實習嘅普通人啦。平時鍾意打下機、踩下單車、砌下 LEGO 咁樣啦。我會喺度分享一下我日常發生啲咩事啊，見到啲咩出奇嘅事啊，或者我對一啲事嘅睇法咁樣啦。我嘅錄音設備其實唔太專業嘅啫，就係得一個 headphone 同埋一部 desktop 嘅啫，所以把聲可能有時候會錄得唔係太清楚啦。咁請大家留意一下啦。咁我講一講下點解我想開呢個 podcast Chit Chat 仔。嗱，首先第一呢，我自己都幾中意講嘢嘅，亦都中意同人哋分享一啲各種嘅千奇百怪嘅事啦。咁另外，當我見到有啲嘢嘅時候呢，都會有一啲自己好比較獨特啲嘅睇法咁樣嘅。我講一講我嘅 background 先啦。我8月開始就喺一間 iBank 進行 apprentice 嘅一個 program 啦。咁返咗直到呢家都4個月嘅時間啦。但係我始終都覺得我自己個表現有啲不上不下咁樣啦，都總係覺得同我做緊嘢嘅呢條 team 有啲不上不下嘅 feel。所以到11月啦，到我第一個試用期結束之後呢，manager 再決定再延長多3個月俾我嚟試一下咁樣啦。咁老實講，唔知你哋有冇呢一種咁嘅經歷呢？就係俾上司延長咗個試用期之後，都係會覺得自己好有壓力咁樣嘅，好驚自己過唔到第二個試用期，跟住就俾公司淘汰咁樣啦。咁我依家就係呢種咁嘅感覺嘅，但係目前我依家做緊嘅呢條 team 呢，就俾到我想做嘅嘢就好有限啦，都唔係太多咁樣嘅。咁再加上我 manager 都同我講，我要做出一啲實際啲嘅嘢，做出一啲功課出嚟俾佢哋睇，我係有料到嘅咁樣。但係因為我做嘅嘢好有限啊，咁所以我都覺得咁樣只會拉低我嘅表現嘅啫。咁但係好彩嘅就係呢。我同 manager 溝通咗之後，佢願意俾我去第二條 team 一齊做嘢咁樣啦。咁做一啲 rotational 嘅 work 咁樣嘅。我喺另一條 team 呢，我就 feel 到嗰度更加啲自然啦，因為嗰度都比較符合我嘅性格同埋我嘅作風啦。亦都我覺得嗰度俾我接觸嘅嘢會比我目前做嘢嘅嗰條 team 係更加多嘅，又 involve 到咁多嗰啲溝通啦。咁依家一個禮拜去一次喺嗰邊做幫手。都順便係學下其他嘢咁樣啦。咁儘管喺工作上面棘住咗呢，我哋成班實習生喺最近都搞咗場聖誕嘅 party 嘅，入面只得我哋十幾個實習生喺嗰度玩嘅啫。入面嘅遊戲呢，就包括有一啲之前獎門人有嘅大電視遊戲啦，亦都係一組人模仿一個詞語，跟住被其他人喺度估答案咁樣嘅，我覺得都幾搞笑啊咁樣。然之後又有交換禮物啦，交換禮物呢，我見到又有尿袋啦，有化妝品啦，又有嗰啲 Starbucks 嘅現金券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係送咗一盒 LEGO 俾一個女嘅實習生嘅。因為老實講，第一啦，嗰個 budget 要300蚊以下，我其實都係喺300蚊以下揾一個 budget 比較啱少少，但係睇起上嚟又覺得幾啱 feel 嘅一盒 LEGO 俾嗰個女仔啦。咁第二，我送完禮物先至發現佢係有一個細佬嘅，咁希望佢拆完禮物砌完之後，佢細佬會啱呢樣嘢啦，佢中意呢樣嘢啦。咁中途期間呢，我哋都一齊食晚飯啦。咁嗰啲晚飯，老實講，有啲少少似中學之前參加嘅一啲 party，佢哋係外判買翻嚟嘅嗰啲嘢食咁樣咧，即係一大張台，跟住有一兜一兜一兜嘅嗰啲零食，嗰啲餸啊咁樣，我哋自己夾嚟食咁樣啦。咁老實講，嗰啲雖然話好食嘅，但係我哋都未必食得晒咯。即係嗰時，我記得仲剩翻10% 左右嘅份量，就咁嘥咗啦已經。成晚嘅氣氛呢，我覺得就相當之唔錯嘅。咁亦都算係稍為舒緩一下我最近嘅咁樣嘅心情啦。我亦都希望未來幾個月可以把握好嘅機會，俾我可以繼續做落去咁樣啦。同埋最近呢，因為大學嗰啲考試都
喺11月尾至12月頭已經結束啦，咁成壁陸陸續續都開始做，我啲朋友都放晒假啦，唉，就係得翻我一個喺度繼續做嘢，即係我成班 friend 入面呢，就淨係得我一個就翻緊實習，其他全部都係讀緊書嘅。我嗰啲朋友呢，係唔係喺屋企耍廢，就係直接喺度打機，或者直接成日都約朋友出去玩咁樣咯。而我唯一可以做自己嘢或者耍廢嘅時間就只係請年假嘅啫。但係可惜啦，今年我嗰啲年假已經放晒啦，咁唯有等下年1月嘅時候嗰啲年假 refresh 好晒，我再揾幾日放一放，俾自己唞一唞咁樣咯。唉，真係都幾掛住之前成 break 嘅嗰啲時光。其實成 break 有成1個月嘅假期咁樣，我想做咩又得。5月嗰個唔使講啦，5月嗰個仲長，俾3個月時間我放，或者4個月嘅時間我放。我到嗰時想做 part time 又得，我自己打機又得，甚至約朋友啊一齊去旅行啊咁又得。不過呢家唯有返工咯，即係俾我算係提早適應一下未來返工嘅嗰啲日子咁樣嘅。唉，到最後啦，我希望我未來好似我啱先所講一樣，要把握好呢個試用期嘅機會，好好地表現俾我 manager 睇，即係我繼續可以喺呢度做落去。因為我呢個 apprentice 嘅 program 係1年嘅，如果我中途試用期未過到嘅話，咁即係我中途就會退出呢個 program 啦。咁到時我就真係老實講，冇咩好做咁樣啦。咁唉，希望把握好機會咯，我自己爭取到一啲好嘅表現，亦都希望我遲啲可以返完工之後，我俾個長假自己唞一唞下咁樣咯，即係喺我返去學校讀書之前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